Hello， 我係嘉嘉，歡迎收睇我哋約一置業頻道啊！今期影片同各位街坊嚟到咗我哋期待已久嘅珊瑚印象啊！有街坊訂閱過我哋頻道，亦都知道珊瑚印象同我哋山水名城嘅係同一個發展商。呢個發展商係本地實力派嘅，係全資發展嘅。珊瑚印象整個項目佔地約220畝，容積率3.6%，綠化超30%嘅。整個屋苑棟數係由15棟組成嘅，約有1160戶，車位數量大概係有1349個。咁佢交付標準有毛坯同埋精裝嘅，因為佢屬於我哋新規嘅戶型啊，實用率高達100%嘅。交樓時間大概係2027年嘅年底。物業管理費呢，就係2蚊半左右嘅。咁呢個項目嘅地理位置就係位於我哋鼎湖長壽之鄉5A 景區鼎湖山腳下，周邊配套亦都係比較成熟嘅。距離我哋城軌站啦，大概係7到8分鐘嘅時間；距離我哋東站都係15分鐘左右嘅車程。商業配套亦都有我哋嘅好世界啦，同埋我哋個麗港新天地、桂城中心市場、水坑東南大街等等啊。咁我哋而家個位置呢，就係位於我哋嘅幼兒園啦。項目在售嘅棟數係我哋11棟，戶型分別有我哋嘅98方、104方、108方、127方嘅戶型啊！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啦，上去睇睇呢個發展商嘅樣板間先。咁我哋而家就上到咗樣板間，發展商嘅設計就係2梯4戶嘅。首先睇翻我哋右手邊，右手邊呢，呢個戶型就係我哋104方，因為104方發展商係冇做到樣板間嘅，所以我哋係冇得睇。咁我哋睇翻我哋127方3+1戶型嘅，呢個得房率超96%啊！我哋入嚟睇翻樣板間先，哇！呢個樣板間真係令到人眼前一亮啊！超大嘅橫廳，開間大概去到7米啊，搭配翻我哋個超大嘅落地玻璃風窗，再睇埋我哋嘅山景，冇得輸啊！呢個 feel very good 啊！好啦，再過嚟睇翻我哋個戶型先。咁其實呢個發展商呢，係用咗好多心機去設計呢間樣板房嘅。因為咧呢個戶型呢個位置原本呢度係一個廚房嚟嘅，咁發展商就將佢打拆咗，改造成咗我哋嘅入戶花園啦，搭配翻而家我哋呢個餐廳，簡單嘅一個中島加餐台，整個空間咁就出咗嚟啦，非常之闊落嘅。再過去就睇翻我哋個廚房啦。咁我哋個廚房個位置本身就係我哋第一間客房嚟嘅，因為發展商喺嗰邊打拆咗之後呢，就將呢個廚房往後移咗，延伸翻到呢度。如果我哋選擇精裝交付嘅話呢，係會有我哋簡單嘅廚房3件套啦，同埋我哋嘅地櫃嘅。再過嚟啦，我哋呢個大橫廳，如果日後你係選擇毛坯交付嘅話呢，呢個橫廳你可以參考我哋呢個發展商嘅樣板間去設計啊。跟住我哋再睇翻我哋嘅休息區。首先就睇到我哋工位啦，工位係簡單咁做咗3段式嘅乾濕分離嘅，而且呢度設計開發商應該係為咗好睇啦，將我哋嘅洗控一體洗衣機放咗翻入嚟衞生間呢個位置。其實我會建議各位街坊呢，將佢放喺陽台出邊嘅。好啦，睇翻我哋第一間房先。咁我哋第一間房呢，亦都係比較方正嘅。原來呢個位置就係我哋飄窗嚟嘅。咁發展商為咗更好睇，亦都係利用咗我哋嘅飄窗打拆咗，做咗榻米，我哋整個空間咁嚟講呢，就係非常之充足嘅。再過去再睇翻我哋第二個客房，呢個戶型有個賣點就係佢係雙主套嘅，所以而家呢度呢，就係我哋第一個主套啦。咁過嚟睇到啦，我哋呢個休息嘅位置呢，係做咗3邊落床嘅。如果選擇毛坯交付嘅話呢，呢個位置會係陽光房，面積半贈送，係冇我哋嘅風窗嘅，需要我哋日後自己加上去。咁最後再睇翻我哋主人房啦，我哋主人房呢，主臥亦都係簡單咁做咗乾濕分離嘅。呢個主人房又係令人眼前一亮嘅感覺啊！7字形嘅大飄窗，同樣睇翻我哋主陽台嘅視野，睇到我哋鼎湖山嘅山脈，非常之舒服，非常之養眼。咁睇翻我哋個主人房啦，其實佢係非常之闊落嘅。呢張1.5米嘅床做咗3邊落床之餘呢，亦都係空間感比較足嘅。咁佢發展商亦都係簡單咁喺呢個位置搭配咗一個一體到頂嘅衣櫃。如果之後我哋有需要嘅話呢，亦都可以喺呢個位置再加多一個一體到頂衣櫃，有晒我哋足夠嘅儲物空間啦。咁我哋而家再過去睇翻我哋嘅108方嘅樣板間，
而家睇翻108方嘅樣板間啦，咁佢同樣都係我哋環廳嘅設計3+1戶型啊，不過咧佢就係南北對流雙陽台嘅，主陽台個位置就係向翻我哋北向睇翻我哋嘅山景嘅。咁我哋再睇翻我哋嘅戶型啦，咁入戶門呢個位置咧，呢個位置已經係預留夠俾我哋做一體到頂鞋櫃噶啦。如果你選擇精裝交付咧，係冇我哋嘅一體到頂衣鞋櫃嘅。再過嚟啦，就睇翻我哋個6.5米開間嘅環廳，開發商嘅設計就係將我哋嘅主陽台打拆咗，通鋪咗出嚟，所以空間感係非常之足嘅。咁我哋日後如果選擇毛坯嘅話咧，亦都可以參考佢呢個設計嘅。過嚟再睇翻我哋嘅廚房啦，咁我哋廚房嘅位置係一字型嘅廚房，帶個生活陽台嘅。咁我哋啱先有講到，我哋主陽台係向北嘅，咁我哋呢個生活陽台咧就係向南嘅。好啦，再過睇翻我哋嘅休息區啊，過嚟呢個位置，發展商嘅設計就係將呢間房打拆咗，做咗一個簡單嘅書房嘅。咁如果日後我哋有需要嘅話咧，就可以將佢改做多功能室。再過去就睇到我哋第一個工位啦，工位係簡單咁做咗乾濕分離嘅。呢邊就係第一個客房，係我哋嘅陽光房嚟嘅，面積都係半贈送嘅。咁發展商嘅設計亦都係將所有空間可以利用晒㗎啦。睇起身呢個空間感係非常之充足嘅。咁我哋睇翻我哋第二間客房啦，我哋第二間客房放張1.5米嘅雙人床之餘咧，亦都做到3邊落床嘅，簡單咁搭配翻我哋日後做翻個一體到頂衣櫃嘅話咧，亦都係空間感亦都係非常之充足嘅。最後再睇埋你個主人房啦，我哋個主人房係有一個7字形嘅大飄窗嘅。咁暫時嚟講咧，我哋係睇唔到出邊嘅景觀嘅。咁呢個景觀咧，如果係高層嘅話咧，係可以睇到我哋嘅鼎湖山嘅山脈嘅。再睇翻我哋嘅主廁啦，咁我哋嘅主廁咧，亦都係簡單做咗乾濕分離嘅。我哋而家再過去睇埋我哋98方嘅樣板間，咁再睇翻我哋98方2+1戶型嘅樣板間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入戶花園嚟嘅。發展商咧就係簡單咁幫我哋搭配咗定制嘅鞋櫃啦，同埋儲物櫃嘅。然後再睇翻我哋呢個廚房，廚房呢個位置本身呢度係埲牆嚟嘅。咁發展商咧亦都知道空間利用，將呢埲牆打拆咗之後咧，可以做埋我哋嘅半開放式嘅酒櫃啊，係非常之識得利用空間嘅。咁睇翻我哋嘅廚房啦，我哋廚房係簡單嘅 U 字型廚房啦。咁如果選擇我哋精裝交付咧，就會有我哋簡單嘅廚房3件套啦。如果係毛坯嘅話咧，就任你設計。再過嚟睇翻我哋嘅大廳，我哋嘅大廳係餐客一體嘅，開間大概去到3.5米左右啊。呢個空間感亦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再睇翻我哋呢度，我哋呢個位置本身就係陽台嚟嘅。咁發展商咧，因為考慮到美觀嘅問題啦，亦都將佢封咗窗嘅。但係整體感覺嚟講咧，呢個封窗亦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選擇嚟嘅，可以令到我哋整個大廳嘅空間感更大同埋更充足嘅。再過嚟睇翻我哋呢個啦，第一個客房其實就係我哋個陽光房啦。發展商就係做咗我哋開放式嘅兒童遊玩空間啦，簡單咁搭配咗我哋一體到頂衣櫃嘅，有晒我哋嘅儲物空間，我哋日後可以參考下佢。再過嚟睇翻我哋第一間客房啦，咁我哋第一間客房呢，發展商都係同樣利用咗我哋嘅飄窗做咗榻榻米嘅，所以入到嚟嘅話咧，整個空間感係非常之充足同埋闊落嘅，唔會話有嗰種好局促嗰種感覺。過去再睇翻我哋嘅工位啦，咁我哋工位亦都係簡單咁做咗乾濕分離嘅。同樣啊，開發商係為咗美觀先將洗控一體洗衣機放喺度嘅，咁我都係建議街坊將洗控一體洗衣機咧都係放喺陽台會比較好啲。咁再過嚟睇翻我哋嘅主人房啦。我哋主人房個主廁都係做咗乾濕分離嘅，咁我哋呢個淋浴區嘅話呢，亦都係比較闊落嘅，有晒足夠嘅位置，沖個涼轉身都唔會撞手啊！再睇翻我哋主人房嘅休息區，呢個係有個超級大嘅賣點㗎，因為佢係南北對流嘅主人房啊，兩邊係有窗㗎，而且而家係放咗一張1.5米嘅雙人床喺中間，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。所以整個空間感嚟講咧係非常之闊落嘅。日後選擇毛坯交付嘅，可以參考發展商嘅裝修同埋設計。若然你需要一條裝修設計嘅專業團隊，我哋公司亦都幫到你啊！因為我哋公司係一站式服務嘅，等你買得放心，住得舒心，用得安心啊！咁最後再同大家總結一下我哋珊瑚印象嘅均價，毛坯交付均價去到5800到6800之間。精裝交付去到6800到7800之間啊，同樣都係按樓層而定啊。
如果想持續關注肇慶樓市，請訂閱我哋頻道。同樣有街坊想放租或者放售，都可以隨時聯繫我哋㗎。今期節目就到呢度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